想食到靚嘅鹽焗雞腳咧，嗱好多朋友做錯咗一個步驟，點解唔靚咧？就喺呢度啦嚇！嗱記住一個重點啊，唔使冚蓋啊，千祈唔好冚蓋啊，朋友嚇，冚蓋好容易爆皮嘅雞腳啊！我今日將我學到嘅經驗啊，講一次俾你哋聽下。雞腳啊，多數咧成隻咁做落去嘅，但係如果做鹽焗嗰我哋師傅教咧，就盡量唔要依後邊呢嚿，等佢熟咗之後咧收縮，咁咧呢度啲骨筒咧容易入味啦。咩叫做鳳爪咧？鳳爪係冇後邊呢嚿㗎嚇，但係如果呢隻咧叫做雞腳啦，唔好搞錯嚇，係兩碼事嚟㗎嚇。如果你出去食豉汁鳳爪有呢一嚿，嗰隻叫豉汁雞腳，唔係叫豉汁鳳爪啊。所以餐飲有講究嘅。咁如果我喺屋企一樣嘅，我係做俾你哋睇，你哋可以按我呢種方法，就係要個爪，但係你亦都可以按出邊咁樣做一個藥材雞腳咁成隻隊落去。我今日教你哋兩種做法，咁咧為咗乾淨起見咧，個腳甲收佢，你臨上碟咧，你就一開二喺呢個位置切開佢。但係如果你成隻咧，佢呢個柄咧，你哋食係冇用㗎，係冇肉食嘅，得翻塊皮嘅。收咗個甲之後，你斬咗個鎚出嚟，唔好斬太短喎，佢會呢度收縮過啲肉。嗱，你留翻呢幾嚿鎚，咪要嚟平時煲湯咪得咯，唔會嘥嘅。嗱，今日我哋用到嘅呢隻叫黃梔子。如果做滷水做乜嘢，你想佢更加乾雜靚嘅、添色嘅，你提早拍碎佢。你想快嘅，落啲溫水浸住佢，等佢快啲出色。係，好似養仔女咁樣，成日都望啲仔女出色就係咁啦，深色就係咁啦。你可以唔用呢啲方法，但係我係講嗰個傳統嘅飲食俾你哋知啫。我哋燒鑊滾水飛水，呢個係離唔開嘅，因為雞腳咧始終都落地嘅。凍水落鑊，整條葱，整兩塊薑片，呢啲係提早落。佢水滾啦，你先落葱，嗰條葱都未出味，你撈起佢，你係咪嘥咗條葱，嘥咗塊薑？雪嘅雞腳、凍雞腳，你可以凍水落。如果新鮮雞腳唔使啦，你一剎那逼住佢就得啦。嗱，喺呢個時候我哋加啲料酒，差唔多滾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嚟擺佢落啦，略熟就得噶啦，唔使太熟啊，太熟佢好容易爆皮嘅。咁啊嗰時嘥氣啊，正式。老人家講嘅叫死雞眼飯蓋啦，佢實身直嘅雞腳一熟就係外表熟啊，跟住關翻火，加少少凍水落，冷一冷卻就得啦。嗱，撈起佢，你可以將啲薑葱啊咩嘢夾翻晒佢翻出嚟。嗱，好多朋友啊做錯咗一個步驟，點解唔靚咧？就喺呢度啦嚇！我今日將我學到嘅經驗啊，講一次俾你哋聽下啦。提前浸咗個黃梔子啊，水嚟嘅倒落去，然後咧將我哋嘅一個鹽焗粉些少，唔好太多嚇，撈勻佢。我哋呢個又叫醃製，又叫上色，而家撈住已經香，啲五指毛桃味幾香，咁已經基本上上色啦嘛。嗱，如果講到食雞咧，喺廣東啊，五指毛桃咧就絕配噶啦，攞嚟蒸隻雞啊，都香啲嘅。佢仲要加埋鹽焗粉啊，咁你話係唔係香上加香？嗱，出邊咧嗰啲鹽焗粉啊，其實咧佢加咗啲香辛料嘅啫，難噶，仲要啊加埋啲不知名嘅沙薑，仲要落葱鹽，食落去咪得個鹹咯。所以啊，佢咪平唔正咯，幾蚊雞啊搞掂咯。真係啊，如果你捨得嘅，想食靚嘢嘅，連指甲啊都留香嘅，咁你係要用啊呢隻啊五指毛桃啊鹽焗粉啦。佢唔單止係藍芪味夠香，沙薑味夠濃，仲要佢用輕鹽，食落去完全冇負擔。佢仲要加埋啲天然嘅黃梔子，上色靚仔到不得了，鹹鮮味十足。你可以啊攞嚟醃隻雞，甚至係要嚟蒸嘢，一樣咁鹹鮮。最香啊攞嚟炆豬手啊，野味到不得了。嗱，原文再續啊，書接上一回，呢度一斤多啲嘅雞腳啊，大概2斤嘅水。好啦，嗱，想食到靚嘅鹽焗雞腳咧，要點咧？嗱，整個沙薑翻嚟啊，拍拆佢切成丁，咁佢快出味啦。哇，真係飄香啊，唔係真係講笑。食沙薑要連皮噶，唔好刮咗啲皮噶啦。喺落五支毛桃粉之前，我哋要調鹽味吓，因為個五支毛桃粉咧唔係好鹹嘅。咁但係你開咗水之後，佢咪唔夠鹹啊？如果你唔加鹽，呢個味肯定唔夠嘅，所以你一定要加食用鹽啦。因為佢係一剎那嘅光輝嚟嘅，落些少嘅鹽，大概呢個味斤3、4味斤，唔怕噶，佢唔會鹹噶。但係你唔好飲呢啲湯啊，大佬啊！五支毛桃粉一匙羹半到，你慢火滾一滾佢，我哋可以試味噶啦，夠香啦，我哋唔使再加味啦。浸好咗之後，你想食涼拌嘅，你落啲麻油，落啲芫荽，落啲葱絲，撈勻佢之後，加翻啲白芝麻上面。你哋真係成家人都話你大廚嚟，唔係講笑噶。你千祈唔好話魚佬講俾你聽咁整啊，唔係講笑噶。你話你學就得噶啦，唔好話我咁講啊。學識嘅嘢我教埋你哋啦，大家共同進步啊！倒埋佢翻落去。其實我哋啲雞腳都未人浸佢已經夠顏色啦。你話靚唔靚啊？嗱，記住一個重點啊，唔使冚蓋啊，中慢火等佢滾翻，千祈唔好冚蓋啊，朋友嚇，冚蓋好容易爆皮嘅雞腳啊，擺平佢，等佢盡量每一個方位都浸到水。咁因為雞腳咧，你太耐咧，佢腍身就唔好食噶啦。所以如果我哋慢火而家咁浸微滾5分鐘，冚翻咗個蓋拎埋一邊，3個鐘頭之後先至開蓋，冇錯噶啦。嗱，錯都係魚佬錯，唔係你哋錯，罰錢就罰我嚇。嗱，我哋差唔多夠5分鐘啦，冚翻個蓋。哇，真係愛不釋手。嗱，攤凍晒雞腳啊，一樣咁香嘅，仲要啊皮爽肉滑。平時整好咗之後咧，你可以放入冰箱嘅，仲更加有口感。呢隻啊五支毛桃嘅香啊，真係有骨噶，而且咧佢有沙薑嘅香味。你整雞腳又好，整咩都好，佢係唔腥嘅。主要咧你越浸耐少少佢咧就越香嘅。仲要啊，我呢隻鹽焗粉係用薄鹽去做嘅，食完之後啊唔會口渴嘅，更加唔會鉗嘅做法啦，多羅羅啦。呢道菜真係簡單啊，但係你食落個味咧就絕對唔會簡單。你跟住我做，開水。